Hello，大家好，歡迎大家收睇我哋東莞安防聽日嘅頻道，我係 Mikey。今期呢，我哋嚟到我哋黃朝國呢度啊。嗱，大家冇睇呢度嘅外觀咁新淨啦，我哋一陣間呢會上去睇一層，比呢度嘅樓呢仲要殘、仲要舊嘅一個狀態啦。呢層樓呢可以俗稱為康熙年代嘅裝修啦。希望大家對住呢層樓嘅一個好奇呢，大家入去睇一睇啦。咁點解會喺出邊呢度影俾大家睇呢？要俾大家睇睇我哋樓下呢度嘅一個商業配套，中國銀行啊、茶餐廳、京東家電啊、真功夫啊，同埋我哋大家樂呢，全部都喺樓下。咁我哋嘅配套咁純熟呢，我哋一定要上去睇睇呢層樓嘅狀態啦。19.8萬就可以喺東莞買到呢層樓啊！我哋紅本住宅呢度黃朝國入住率非常之高，我哋上去睇一睇康熙年代嘅裝修啊！呢層樓大家睇到第一視覺係咩感覺啊？康熙年代嘅一個舊樓，咁我哋呢層樓呢就唔係嗰個年代噶啦。我哋呢個樓呢，呢個單位呢係我哋黃朝國嘅一個電梯4樓嘅狀態啦。只不過呢個業主嘅裝修呢就停留喺嗰個年代啦。嗱，大家睇到我哋呢個門口呢個位置呢，就係我哋嘅入門處啦。入門處入到嚟呢度，唔係話好大嘅空間，呢個空間呢就係我哋嘅客廳位啦。呢層樓雖然係細，但係佢做得好精緻啊！大家睇睇入門處嘅雪櫃，咁時尚嘅一個雪櫃，咁老土嘅一個裝修，呢個價錢啊，亦都係大家想要噶啦。嗱，大家想要10零萬嘅呢層樓呢，就要認真睇睇啦。呢個單位黃朝國嘅總價19.8萬，你就可以買到我哋呢度電梯4樓嘅。雖然講呢個裝修呢，康熙年代，但係我哋呢個單位嘅外觀呢，直頭就係新一朝代嘅。唔好講話呢層樓狀態差，但係佢嘅景觀呢，睇出嚟都係好唔錯嘅。睇到維多利花園呢個招牌。咁我哋樓下呢，就喺我頭先同大家介紹嘅京東家電啊、品豐茶餐廳啊、中銀啊，全部都喺樓下。呢度開揚呢，其實都係 OK 嘅，向北嘅一個朝向啦。咁呢個缺點呢，就有少少嘈啦。我哋閂埋窗呢，可能就冇咁大嘅一個噪音啦。嗱，呢度呢，就係我哋直出嚟嘅一個大一房啦，中間間斷咗。擺衣櫃喺呢個位置呢，就可以做到入屋入到我哋康熙年代嘅一個客廳位，入到你嘅房間位。嗱，呢度呢個裝修就差啲啦。咁整體嚟講呢，呢層樓嘅價錢呢就唔貴嘅，19.8萬就可以買到呢個單位。嗱，19.8萬你買嘅單位呢，唔單止配埋客廳房間，仲配埋時尚康熙年代嘅吧台。咁我哋呢個款式呢，亦都係非常之獨特嘅。嗱，非常之燕黃色嘅一個櫥櫃面板，仲有我哋移動式嘅灶台面板，不鏽鋼標配，仲有馬賽克嘅一個牆身。呢個業主簡直就係藝術天才。入到嚟我哋嘅廁所入邊，嗱，廁所咧就黃朝國交付標準啦，呢啲就係我哋嘅乾濕分離啦。坐廁再入嚟少少睇埋，嗱，呢度咧最經典嘅一個洗面盆，層層都係玻璃嚟嘅，配埋呢個成米闊嘅一個玻璃鏡面，仲配埋呢個海天藍色嘅呢個天花板啊，即係好難得嘅一位業主啊！嗱，出到嚟呢度呢，大家可能睇到呢度牆身有少少粉色，個人覺得呢應該都唔係話好粉嘅，應該都五顏六色呢，樣樣色業主都要噶嘛。咁我哋呢個廚房出到嚟呢度呢，就配埋呢個露台啦，配埋呢個露台位呢，啱啱好擺個洗衣機啊，唔多唔少，多一寸空間。開發商都唔俾你嘅。嗱，呢個空間呢個朝向其實都 OK 嘅。嗱，層樓咧就睇晒咗噶啦，講大唔大，39個平方。咁你要有嘅空間咧，客廳啊、房間啊，
同埋我哋嘅一個廁所同埋廚房呢啲位置咧，全部都應有盡有。呢啲唔係話罵尺雖小啊，呢層樓就係咁大啦。咁佢嘅價錢咧亦都係比較平，19.8萬就可以買到呢層樓啦。嗱，講翻正經嘅啦，呢層樓咧，如果係話執翻裝修咧，其實地板咧係唔需要去換嘅。我哋認真咁睇睇，呢個地板唔需要換，燈咧就除咗呢個燈唔使換，其他燈都要換晒啦。全屋搞晒、執晒、鏟晒呢啲牆身，裝修就重新油個牆啦。最嘥錢嘅就係呢個位啦，訂做呢個櫥櫃，咁大概都要2到3萬蚊左右就可以執晒啦。其實佢呢個陽台呢度窗台咧打出去咧，拉晒啲窗簾係好靚嘅。咁配翻呢個冷氣啦，冷氣都仲好新嘅。咁呢層樓咧，除咗呢個樓價之外，自己再執翻少少裝修2、3萬左右咁樣，都可以執翻好靚嘅。睇下大家有冇興趣啦。住入康熙年代嘅一個皇朝閣。咁呢期咧就唔同大家咁囉嗦啦。呢層樓19.8萬，睇下大家有冇興趣啦。有興趣嘅可以過嚟現場參觀下。